明明，我嘅耳機整好啦。你唔係話會分享音樂俾我聽，同埋打手語歌俾我睇咩？可以啊，等我呢諗下有咩歌先。有啦，祝你生日快樂。我都未生日。未生日都唔怕㗎，你可以睇下我好叻嘅手語嘛。係，最好就請你上台表演手語歌啦。咁樣好冇？好啊，我之前呢都有參加中心手語歌嘅表演㗎。同健聽人一齊合作，佢哋呢負責唱歌，我哋聾人打手語，相互合作。好啊，聾健共用。咁你呢要唔要一齊啊？等等先，你話唱咩歌啊？生日快樂！唱歌嘅手語係咩呢？唱歌，下星期一見，拜拜。